Hello，大家好，今日要介紹呢就係一個解碼嘅晶片，就係呢個 TDA 13878粒並聯嘅一個解碼晶片。咁呢個 TDA 387呢，其實已經係好舊嘅一粒晶片嚟嘅啦。咁大約有30年歷史啦，係90年代嘅產物。咁點解今日到2024年都仲要繼續介紹呢隻解碼晶片呢？就因為晶片呢個聲音非常之靚，非常之模擬微重，好通透，好高嘅dynamic，亦都好仔細。佢冇現代晶片嗰隻解碼晶片嗰隻高頻嘅個刺嘅感覺啦，個聲音啦，即係所謂嘅數碼聲啦。佢模擬味非常之重嘅，所以聽落去係好真實同埋好舒服嘅一個晶片嚟嘅。咁呢度亦都係點解我要做呢個 project 嘅一個原因啦。咁係一個機緣巧合嘅情況之下啦，我睇到 Mood Audio 個網站啦，有一個介紹呢個 TDA 387嘅 project 啦，咁我就引起咗我嘅興趣去嘗試做一個 project 出嚟啦。咁所以咧就喺市面上咧買到呢個晶片啦。咁呢個解碼晶片咧，其實個價錢非常之平嘅，咁大約幾十蚊港紙啦，或者10蚊美金以下啦。咁所以佢一啲都唔貴，係啊，非常適合做呢個DIY 嘅 project。咁點解要8粒連成咗並聯埋一齊咧？就因為佢本身佢嗰個輸出電流咧，因為呢個晶片係輸出電流嘅，唔係輸出電壓。咁所以佢電流非常之細，只有1 mA 左右。咁所以要8粒並聯一齊咧，增加佢嗰個電流輸出。從而咧係將嗰個由電流轉電壓嗰個過程中咧係唔需要需要足夠嘅電壓輸出。咁你可以睇翻個 data sheet 啦。其實佢電壓輸出咧只有電流輸出咧只有1 mA 嘅啫，1 mA 左右嘅啫。咁所以要8粒連成咗一齊啦，8粒乘埋一齊。咁今個 project 咧，我就試咗好多唔同嘅組合電容嘅組合。咁陣間再介紹一下啦。咁個 project 咧係其實非常非常之簡單嚇，佢直接用樹莓派嚟做一個 I²S 嘅一個信號輸出嘅。咁喺樹莓派呢個40篇嘅 GPI 入邊咧，我哋抽翻幾條信號輸出，有BCK 啦，即係個 clock 啦，data 啦，到word select 嘅，即係呢個揀 left 同埋 right channel 嘅一個輸出一個信號。咁抽翻呢幾個信號出嚟之後咧，跟住就直接駁翻去呢個TDA 1387嘅個左度啦。咁word select 啊、BCK 啊同埋 data 咧，就其實對應翻嗰3個信號啦。咁中間會加啲電阻嘅，電阻嘅目的咧就係因為呢啲信號咧高速信號嚟嘅，咁所以喺間目的就係令到佢去到嗰個IC 嘅時候咧，佢唔會將信號反彈，跟住影響翻嗰個成個系統嗰個穩定性同埋嗰個 noise 嘅。咁好啦，其實呢個咧其實唔係叫 TDA 541嘅，只不過呢個1387咧，其實佢做到係同 TDA 541咧係一個可以做一個代替品嚟嘅。咁但係其實又唔可以做 exactly 做代替品啦，佢只不過係共用翻啲信號嘅啫。咁所以佢個座咧都係叫TDA 541嘅。咁VDD 咧就係供電部分啦，供電部分係直接由呢個派嗰度落5伏出嚟，跟住就通過一個5伏一個 LC 嘅濾波。LC 濾波就去翻一個俾呢個 VDD 俾翻個IC。咁地咧就共用嘅。咁佢 AOL 同 AOR 嘅意思即係 audio out left 同 audio out right。佢個信號咧係輸出係做係輸出係電流嘅，唔係電壓嘅。咁 that's why 我哋需要一個叫IV 嘅轉換啦。from current to voltage 嘅轉換啦。咁入到呢之後咧，一般嘅做法咧都會有個 op amp 嘅。咁但係op amp
個聲音咧，其實都未必係最好。我個人喜歡就比較一個簡單嘅 passive 嘅 IV 嘅轉換，所以呢度咧我哋要加咗個電阻啦，將呢個電流通過電阻之後咧，佢會成為一個 voltage 嘅呢度 voltage out 出返嚟。咁咧係啦，咁所以咧呢個電流要夠個電壓要夠大，推動下一個 stage 啦。咁所以咧就佢輸出嘅電流就要好大。如果你或者你調校太大個電阻嘅話咧，個聲音咧都其實會有啲影響，因為電阻越大嘅話，佢個 noise 會越大，咁亦都會越影響嗰個解碼晶片嗰個運作嘅。咁呢度輸出翻個電壓出嚟啦，就推動下一級RC out 推動下一級。咁喺呢個過程中咧，我哋要加一個隔值嘅電容。咁點解咧？因為佢嗰個睇翻 data sheet 咧，佢有個bias 嘅 current output 嘅。咁我哋要隔去呢個 bias 嘅電流，所以要DC 嚟嘅多數都係，所以咧要加個隔值嘅電容喺度隔去個 DC。咁個電容要幾大咧？喺 Mood Audio 入邊咧，佢就建議係4.7 至到10左右。咁啊，其實就唔需要咁大嘅。咁點解咧？因為佢係同下一級咧，其實會形成一個叫high pass filter 嘅，同呢個電阻。咁喺佢個tutorial 入邊咧，佢就 assume 咗你個下一級咧係10K 嘅 input impedance。但係呢10K 咧就相對嚟講比較少啲啦。實際情況咧要睇你嗰個下一個 stage 佢個 input impedance 係幾多啦。咁我如果係膽機嘅話咧，我 input impedance 咧就100K 嘅。咁所以咧，我即係呢度我下一個 stage 啦，我呢度有個100K 嘅，同佢駁埋一齊嘅電阻呢個。呢個 M 啦，有個 input impedance 嘅，咁咧所以咧呢個 100K 同呢個 100K 咧，其實有個 equivalent 嘅電容啦，sorry 電阻啦。咁如果 100K 咧，其實佢得返50K 嘅啫，佢有等效嘅電容sorry 等效嘅電阻。咁所以咧150點計咧就係product over sum 即係 product 100K 乘以100K 再分 100K 加 100K， 咁就等於就等於50K 啦。200K sorry 10000K 除以200K 係50K 啊。係啦，冇計錯，啱係冇計錯。咁所以等效嘅電流咧，等效嘅電阻咧就係50K。咁所以呢個電容嘅大小咧就取決於你成個系統要幾多嘅電阻，同埋等效電阻，同埋你要有幾低嘅frequency response。咁點樣計咧？就大家唔使自己計嘅，其實而家上網好方便。你去個叫一個你喺 Google search high frequency high pass filter calculator 咧，就會可以揾到啲點樣計㗎啦。咁假設你嗰個等效嘅電阻係大約50K 啦，跟住咧你個中間個交聯電容咧係0.2 μF 啦，μFarad 啦 ，microfarad。咁咧其實你計到係14個 cut off frequency 係14.47 Hertz 嘅。咁呢個係咩個概念咧？一般嘅 bookshelf 嘅喇叭咧，佢最低只不過可以去到40 Hertz 左右啦，已經係好靚㗎啦。一般嘅tower 嘅座地喇叭咧，都係30左右。咁其實你14 Hertz 當你乘翻2啦，即係去唔到咁低啦，去可能啲誤差或者係個環境唔同啦。
正義，其實佢最低已經去到28 Hz， 其實已經係去到好多喇叭嘅極限。呢個數字咧其實係絕對足夠你產生足夠嘅低音嘅。咁所以如果你個喇叭根本就去唔到咁低嘅話，你就算俾幾大嘅濾波電容或者膠聯電容都好啦，其實都係冇意思嘅。係啦，咁大概就係咁樣計翻。咁如果你覺得個聲音係唔夠嘅，或者你個下一級佢個 input impedance set 得10K 咁細嘅左右咧，假設都係10K 啦。咁咧你就要加大個輸入電容啦，可能將佢 double 啦，即係將兩粒並聯埋一齊啦。咁你就要得到36K， 36 Hz， 咁其實都係好夠噶啦，唔需要話去到4.7 mil 啊 mil farad 或者10 mil Hz 實太大，因為你好嘅電容靚嘅濾波電容咧，你去到唔好話4.7 mil， 去到1 mil 其實已經好貴好貴。咁所以喺個 project 入邊，佢退而求其次就用咗一個 bipolar 嘅 electro， 即係個 bipolar 嘅電容，sorry 係 bipolar 嘅電解電容。其實呢個好影響個聲音。咁呢個亦都係我下一步要介紹嘅個選材方面，究竟要咩電容去做呢個膠聯電容？因為呢個膠聯電容係好直接影響個聲音。如果一個唔靚嘅膠聯電容，其實係將成件事炒和咗，你會令你覺得其實呢個晶片其實係一個好差嘅晶片，因為你膠聯電容唔靚嘅話，其實你會影響成條audio path 嘅。咁喺呢個過程咧，其實我都做咗唔同嘅選擇啦，唔同嘅實驗啦。咁亦試咗唔同牌子嘅電容。呢個 Wima 咧實際試嘅時候唔係0.1 mil，係0.2 mil 嘅。咁呢個 Wima 呢個電容咧，佢個聲音比較粗糙啲嘅，好多顆粒感嘅，咁所以呢個唔適合用喺個膠聯電容啦。咁呢個就好啲，Wima 嘅 Bellows 中高音都 OK 嘅，但係唔夠 detail， 低音亦都差少少，都欠缺，咁所以呢個都冇用。然後呢個平價版嘅Mundorf， 唔知讀得啱唔啱啦？鋁解，但係呢個都係好薄嘅聲音，個人唔係好喜歡。個人最喜歡嘅咧係呢兩個Jupiter Condenser， 美國嘅一個B-Wax Copper Foil B-Wax， 但係呢個就好貴，係啦 ，Made in USA 好貴嘅電容。咁咧同時間我都揾到另外一隻Copper Foil， 呢個咧其實都係個叫咩銅箔電容，但係佢個聲音咧係同呢個非常接近，但係價錢就平好多嘅。咁所以呢個 project 入邊咧，用咗呢隻電容嚟做嗰個膠聯電容嘅，係啦。咁另外咧，呢個 IV conversion 嘅過程咧，佢呢個電阻咧都非常之緊要。試過metal film 嘅 resistor， 亦都試過所謂嘅 audio grade 嘅metal film 嘅 resistor， 啲聲音都係爭啲，好朦。唔夠清啦，唔好話好朦，唔夠清，個 bass response 係差啲嘅。咁咧呢個真係冇辦法啦，一定要用嘅叫 metal foil 金屬箔電容，金屬箔電容就係呢兩隻黑色嘅金屬箔電容，呢隻同埋呢隻。用咗之後咧，佢成個系統嘅聲音係非常之通透咗好多，同埋音樂感好咗好多。仲有個 bass 嘅 response 咧係好咗好多，咁所以一定要冇辦法，一定要用呢隻metal foil resistor。metal foil resistor 都係好貴嘅一個電阻，但係相對嚟講冇呢啲電容咁貴啦。但係作為粒電阻咁細粒嘅嘢，只係即係個價錢係唔相等啦，係啦，只可以咁講。但係因為用兩粒啦，咁所以整體個價錢都 OK 嘅，成本都 OK 嘅，係啦。咁呢個就做好咗個成品啦。呢個就係駁住個 Raspberry Pi 嗰個插座啦，40P 嘅 GPIO 啦，跟住通過 LC 濾波，跟住供電俾嗰個呢個
解碼，解碼就輸出電流之後，通過呢個IV 轉換同埋個濾波電容、交聯電容輸出翻嗰個 RCA 插頭。咁呢個可能比平時嘅普通嘅 head 咧就大咗少少啦，因為佢用嘅料唔同啦。平時你見到嘅 head 其實佢好多都係 switching mode 嘅power converter 啦。咁其實好少會見到啲用啲貴價少少嘅電容啊，或者電阻或者choke 嗰啲inverter 嘅。咁咧你可以單獨裝個樹木派喺下邊直接用，或者咧你都可以裝喺呢個Stealth VV 嗰度嘅，佢係 compatible with Stealth VV 嘅。我簡單做一個示範啦。咁裝落去。由於時間關係，我就係裝兩粒螺絲就算啦。咁基本上已經砌好㗎啦。咁咧除咗 hardware 嘅配合之外咧，佢個 software 咧都要揀翻適當嘅 driver。咁因為呢個解碼咧，佢冇啲特別嘅config 啦喺個 software 度。咁所以如果喺你用 Volumio 或者用 Mood Audio 嘅話咧，Volumio 啦，咁你直接可以用呢個Hi-Fi Berry 嘅I2S 嘅 head 就已經可以推動嗰張 DAC 㗎啦。咁硬解方面咧就一定要 software，即係 sorry 個 volume 方面咧就一定要用 software 做控制個 volume 啦，因為佢冇 hardware 控制個 volume 嘅。咁係非常之簡單呢個 project 呢個解碼，但係聲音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download 個 schematic 自己整一個啦，或者喺我呢度買個解碼嘅PCB 或者零件都 OK 嘅。咁焊都好簡單嘅啫，唔需要用太多時間嚇，因為唔會好複雜呢個焊接嘅方面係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可以隨時喺個留言板留言啦。咁亦都可以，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喺個description 度下載個 schematic， 你自己砌都 OK 嘅嚇。咁今日嘅介紹暫時咁多，咁我哋遲啲再見啦，拜拜。